Hello， 大家好，我哋係 Mirror 嘅，我係星光樂。我係 Eden 李卓安。Hello， 大家好。大家有冇瞓得好啊？好啊，咁不如翻去瞓覺啦，大家。我哋都好攰。今朝起身都係咯，好多謝大家過嚟澳門支持我哋啦，咁同埋都多謝大家特登去參與埋我哋呢個VIP 嘅試聲嘅 session 啦。VIP sound check 係啊，咁就可以同大家傾下偈啊，見下面咁樣。咁我哋今日咧有吸取到琴日嘅教訓嘅，因為琴日我哋就突然間9個要加歌，咁所以今次咧我哋就會一陣會有個答問環節，同大家傾下偈，因為歌呢啲今晚都有好多可以聽㗎啦，係咪？係啦，咁就係咯，咁就事不宜遲，試下聲先啦，好唔好？可以啊，嚟啦一首歌先，我哋 OK， 好唔該。Hello， 你好啊！你好啊！我哋想要呢個愛神箭啊！愛神箭啊！射支愛神箭俾佢。死啦，點樣㗎？係啊，點啊？我愛啦，我係 Anson 阿神。公 N， 做俾我哋。Thank you。即刻諗低。唔係問答問題嚟㗎。可以。嗱，今日完 show，你想食白飯定米線？今日完 show 啊，我想食粥啊，即係白飯係啊，因為我其實好中意食飯同埋粥啦，咁但係粥係比較糖分高啲咁，所以係，但係我好想食粥咯，粟米肉粒粥，粟米肉粒粥，係啊，我去買啦，翻到屋企。Thank you。謝謝你咯。呢個射箭我琴日都見到一個好得意嘅牌，講咩要射箭，但係要全套，即係全套嘅射，完整嘅射箭嗰度嚇。點為之完整嘅射箭？即係由揼木開始。係啊，即係由拎個木出嚟劈，跟住劈咗嗰啲箭咁樣先，拎個羽毛咁樣，跟住要由一個花神，要由媽咪生你出嚟開始。好，喺呢個時候，我哋之前 move 嗰個5年之約嗰一句咯，其實純粹只係想你哋兩個都記得我哋一班神徒啦、爵士啦、燈神粉一齊見證住你行咗呢幾年咯，多謝你哋。多謝。咁我哋當然記得呢件事啦，同埋嗰陣時係呢個嘅緣由應該係我哋嗰陣時係講笑嘛，嗰陣時候你成日過一排就會。我哋嗰陣時 friend 話咩？嗰排就我哋幾時 friend，幾時唔 friend？係你成日我哋嗰陣時 friend，我哋嗰陣時 friend 未㗎咁樣。我哋嗰陣時 friend 未？係，跟住所以先會話延伸話希望咩5年後睇下我哋做 friend。仲想問呢個嘢？係啊，做 friend 唔 friend？5年後睇下做 friend 唔 friend，定係5年後已經係係咁，但係證明咗就係我哋都冇再問過呢個問題，但係都唔需要再問。咁所以就因為嗰陣時係建基於呢個。點樣形容啊？可能都真係未去到好深，即係未去到好熟啦，先會經常有呢個疑問啊嘛。即係咯，咁所以而家都唔會再有呢個疑問，咁所以都唔使再定我咩係咪之後5年咩，咁所以就係咯，咁就希望都係
即係人生條路好長啦，我哋而家都由嗰陣時僆仔都變咗有個都3字頭，好就係3字頭。咁就咗添，所以就唔好，即係我哋睇遠啲，唔好講咩5年，係咪？我哋將個5變咗呢個10位數，係啊，50年之後，我哋50年之後再開好唔好？50年之後，睇下你哋我哋一齊做啲運動好唔好？一齊健康啲 ，OK？ 50年之後80歲 ，OK？好喺呢個時候咧，前面有位同事咧就係啊，好啊，唔係你都冇學我，我都冇學你，但係大家就覺得我哋學緊對方。即係佢哋覺得因為係啊，即係因為呢個做得劇啊，所以佢哋覺得你似我，你平時我即係大家覺得你扭得好靚，係就覺得我係做緊你，跟住你扭得好劇，就覺得你做緊我。大家有 bias， 有 bias。諗太多，梗係唔覺得你劇得傻咩？黐線！佢成日都話睇到個條目都想笑，佢都呢個過咗咁多年都仲係咁嘅，都仲有呢個條件嘅。而家梗係今時不同往日啦，你梗係真係變跳唱舞王啦！屎都唔好俾呢啲啫。好，run down 係咪？咗第一個 fan cam 選咗啦，選咗啦，你會係我嗰個啦。佢呢個咪圖嚟嘅啫，應該係嗰個 option 嚟嘅，係咪嗰個意思？哦，sorry 啊，我睇咗圖先，冇睇圖。講緊邊？所以應該係一係嘟嘴，二係扭腰，邊樣嘢有型啲？嘟嘴點樣有型啊？嘟嘴啊？試下。我覺得你扭腰好有型，係嘛？係，哇，好有型。因為嘟嘴可以有型。嘟住嘴扭腰。話 fan cam 啊，嗰邊 part 係好邊一 part 成個 show 係嘛？係啊，成個 show 我自己最中意啊！我中意講你 cover 咯，講即係唔係即係講我哋兩個合作。我中意開場咯，因為其實我開場好緊張嗰段嗰 part，因為要跳呢個 Lolo 嘅舞，跟住又真係即係好驚跳錯，所以我自己翻去睇都覺得啊，即係都琴日都 OK 咁樣，咁就同埋見到大家都，因為琴日大家係冇任何嘅劇透之下睇㗎嘛，咁所以大家見到大家第一個反應，同埋記得琴日一升上嚟大家嘅尖叫，咁就覺得好似我哋呢個同我哋想做到嘅效果都有做到喎，咁所以就開心。我最中意應該係8秒啦，8秒定6啦，因為我本身好中意呢首歌，係啊，真係覺得呢首歌本身好有型，咁所以第一次睇係應該喺你個 concert 嗰度睇你表演啦，咁跟住我哋台下我哋 Jeremy 我哋都就哇呢首歌好聽喎，都幾型喎，咁所以係咯，都我哋都喺度諗有冇有一日可以即係可以跳下一隻舞咁樣，咁而家就可以跳啦。佢哋嘅意思係首歌本身好型，同埋啲舞排得好好，但係唔係個個人型，即係佢哋暗搶嘅意思係咁，即係哇呢首歌喂幾型，我啲舞幾型喎，如果我都做到應該。呢啲係你自己個腦喺度 FM 其實都唔關我事，大佬。明。OK， 多謝你。交個時間俾你哋。同埋啱。哦，哇！呢排有冇聽啲咩歌啊？睇我先啱你 cover 嘅歌啊！我諗下我近排聽咩歌先。我哋可以慢慢諗下先。今晚答你㗎。cover 歌係我呢排冇聽啲咩跳唱歌嘅。泰文 Shiny 嘅泰文有一首歌係叫做 I want the water Advice 係啊，泰文有一首歌叫 Advice 啦，咁呢首歌係佢有啲鋼琴嘅 instrument 開頭咁樣，我覺得個 feel 幾襯你，同埋令我諗起你都 cover 過一隻歌係嘛 Trap I'm trap，係啦，呢個我成日笑我嘅。Yep Anson Lo cover 咩歌啊？
韓國有首好 hit 嘅，一個女仔咧，係嘛？我覺得呢個幾啱，聽聲都去 cover。Thank you。好，多謝你 ，thank you。好，跟住交個台俾你哋唱歌啦。好啊，好，老先，阿 Lu 先。好啊，Heartbreak。I break, wow. You know I wanna be a heartbreaker. 打破震碎各種框框，實驗室打破，踢跌那緊入開關。I just keep it up, handle things in my prime. Hit up the charts, take my time. 你再復憶一餐。Let's not get why you wanna play it, hey. I got trophies on my plate. Why you never hey? Someone play. Let's not get why you wanna play it, hey. All my shows are adoration. Sorry, get me what you say. Making stories, breaking news, you fabricate like a bad toy. Go back to your master now. You are not my enemy. 最後都追住我如迷失。Break up, break up, break up. 要牢記終生。They calling me up, me up. 一擊碎片飛武器 Don't you know that I'm a heartbreaker, breaker 真的從來不是你想變我是站在上你在上一直歡樂若未能你都要你一絲希望 Heartbreaker, breaker 誰來心口我不需追尋 It's so heartbreaking watching you all get mad It's not groundbreaking Do repeat it like that Your eyes will be in your fantasy Don't be like that Every time I post new shoes I'm going to be facts like crazy And I just keep on 把説情都將我一張張這東翻開我再唱你Faking, faking, faking Let you fabricate like a bad toy That makes you fall asleep I'm my own and what's wrong My name is Break up, break up, break up When you have got my phone They calling me up, break up, break up 其實一擊碎片飛武器 Don't you know that I'm a heartbreaker, breaker 認真的從來不是你想變我是站在上你在上也是歡樂若未能你都要你啱先釋放 Heartbreaker, breaker 誰來心口我不需追尋冇用未兩多，一今天我
一定不屬於平平一拍。幾個快樂一上開個保險箱，抵抗心傷，搶熱金塊燒鴨補償。基本質貴得到幾下鼓掌，興奮感可以很理想，都買不到堅強。人自信但自中有，無窮奇蹟可發生。毫無盈利也很正常。Money, mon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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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ney. It's the name of the game. Mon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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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ney. 有勇氣也算貴氣。Money, mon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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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ney. Go. It's the name of the game. Mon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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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ney. 聽我計算會折扣志氣。無華麗那大堂，場地也可滿座，神殿與工廠都可。放得起經典未弄錯，了不起都可令我哋落錯，滿足感覺得什麼都要多。對，真水，真水，真水。Money, mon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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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ney. It's the name of the game. Mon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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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ney. 要付出付到最尾。Money, mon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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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ney. Go. Mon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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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ney. 你我富有就會有哲理。其實有冇啲乜嘢係好想都做翻俾大家，但係其實可能時間上、温單上未配合到，係未有。同埋我相信在座好多人想問你哋會唔會喺香港再加場啊？時間上、温單上想做但做唔到嘅嘢啊，
又好似還好嘅，因為可能今次點樣形容咧？因為即係多謝主辦方嘅邀請啦，咁有呢個 show 啦，咁所以我哋今次做呢個 show 嘅形式都係即係唔會話我哋會需要點樣形容？我係真係即係唔係因為今次呢一個演唱會啦，呢個演唱會係新濠演藝會主辦方客戶邀請我哋兩個嘅組合去做啦，咁所以如果想有香港場嘅話咧，就要喺香港會有主辦方或者客戶嘅邀請先可以做到2.0嘅。如果即係大家都好清楚啦，即係哇好 real， 即係我哋先唔會無啦啦咁開2.0啊嘛，即係講前所以係啊，唔係咁，但係講真啫，即係我純粹係一個人嘅啫，即係咁真係嘛，即係都唔會無啦啦噶嘛，咁所以公司角度就係、如果真係哇，好似真係好多人想睇喎，咁可能係有機會啦，我唔知啦，係咁，但係今次就絕對係好多謝即係主辦方澳門呢邊請我哋做呢件事啦，因為本身都唔會有咁機會，咁所以我哋今次嘅去度嘅時候嘅主要嘅着眼點，因為我覺得呢種同度自己 concert 好唔同嘅感覺。係咁，所以即係大家絕對有自己嘅歌要唱，咁但係都希望就係想有翻一啲嘅合作俾大家睇到，或者大家想睇嘅嘢咯。咁所以都溫登我哋都滿意嘅，係咁所以，但係如果你話遲啲再有機會，會唔會又有啲咩其他嘅，或者即係如果真係香港定咩，咁就到時再算咯，係啦。咁就希望到時再俾啲有機會嘅再俾，因為我哋都中意俾啲驚喜大家睇到嘅。係，所以都知道即係仲有好多 fans 都係冇嚟唔到呢度睇啊。咁所以係咯，大家如果覺得呢個 show 好睇嘅，就將啲片全部散發出去，俾大家知道有幾咁好睇啦，好唔好？係啦，咁就希望再有機會俾大家睇到啦，喺其他地方係啦。好，喺呢個時候對面嗰邊有位觀眾啦。Hello。幾年啦，咁無論你哋嘅 event 啦或者演唱會都有去到嘅。咁因為你哋合作咗咁多年啦，而我哋等於呢個 show 都等咗好耐。咁我想講係因為尋日喺多謝嗰度咧，其實我諗大家都好想多謝盧漢平，多謝呂爵安嘅。咁另外都好想你哋如果有機會可以同彼此講一段嘢嘅話，你哋會講啲咩？彼此講一段嘢啊！定翻去 WhatsApp 啊！我都諗啊，我哋都有，即係因為前排嗰陣時，即係嗰個5年嗰樣嘢啦，見到大家洗版啦，咁我見到我都有話哇，我哋嗰陣時真係好唔同，即係都真係睇翻條片都真係大個咗好多我哋，即係嗰陣時可能都真係。即係回想翻嗰段時間嘅我哋，可能都真係比較係一個輕鬆啦，跟住又即係嗰種輕鬆係嗰種冇諗咁多啦，無憂無慮啦，然後就去衝緊啦咁樣，即係好比較好，即係好一個少年嘅感覺啦，少年感，即係好係啦，好衝緊嘅感覺，好簡單啲嘅感覺，咁但係的確。去到即係經歷咗好多嘢，咁但係我覺得正常嘅，因為人越大，咁當然會經歷唔同嘢，當然會有唔同嘅體會、唔同嘅經歷，咁但係都係好開心咯，真係都仲係喺，即係我哋都仲係好朋友，仲係喺度見證住大家成長。咁我想講啊，想講嘅就可能咁即係未來大家都唔知會係咩情況，唔知發生咩事，唔知大家之後會點，或者瞬息萬變啊，真係唔知道發生咩事。咁但係都係希望我哋都可以繼續陪伴大家成長咯，繼續即係無論係咩方面都好啦，即係無論事業定咩都好，生活咩都好，都希望大家越嚟越好。希望我哋可以繼續陪伴住大家，就係咁。我覺得我哋好似大個仔咗好多啦，我哋好似係咯，經歷咗好多嘢啦，跟住想你繼續係咯，做自己想做嘅嘢咯，係啦，唔好係
係咯，唔好諗太多咯，係啊，因為我哋做，譬如其實做唔係做呢一行咁簡單，即係可能我哋啲即係由全民造星去到出道，我哋都呢8年啦，即係大家都見證住大家一啲好低落嘅 moment 啊，一啲好唔開心嘅時候啊，咁我哋突然間我跳翻出嚟，我哋而家係今日咯喎，今日係4月5號啦，今日4月5號啦，跟住再諗翻之前一啲好低落嘅日子，其實都唔難捱啊，即係都捱過咗啊，即係一個其實所有嘢都可以過去嘅，所有嘢都可以可以克服到嘅，咁所以就係咯，加油！一齊努力啦！大家都一齊努力啊！好，喺呢個時候交翻。有掛說我對你會有私心，只好等今晚兜到送你一個吻，但你不肯愛人。從你個兩個世界看到有界線區分，從不敢跨出隔壁再去與你走太近，情願線很深，我深深抱緊，盡分手。要多心留下腳印，避免第三方發覺超是難人，沒有偷一飯腳，何以要小心？誰在用身份的差距來談論你我不登對？誰共我先應該一對？其實我有我的心碎，來步就可縮短差距，何以沒過去未解釋的過去？如天生一對，行人哪位更插嘴？卻叫我處理要小心，都不肯公開獻奏要我走太近，但我只可不分。哪夠更怕與你見面太不堪，在不肯打交所必須要壓抑這心癮，情願先抽身，我深深無因，不准分身，要多心留下腳印，避免第三方發覺超是難人，沒有偷一飯腳，何以要小心？誰在用身份的差距來談論你我不登對？誰共我先應該一對？其實我有我的心碎，來步就可縮短差距，何以沒過去未解釋的過去？如天生一對，行人哪位敢插嘴？天生一對，拿着什麼準則比對？無論多標準的一對，還是會有各種差距。誰才是我心中之最？難道想要個無專家的中類？誰得不登對？誰人也不可插嘴。相先嚟。好啊。OK， 好，我哋攝影師麻煩上台。Thank you。正啊。好好啊！完咗呢個就快啲食啲嘢，今晚唔好捱肚餓咯。好，留喺我哋呢邊先。